好咁啊，又嚟方覆盤啦。咁啊，今日就非常之簡單啦，10秒講完啦，係咪？一開波磅咁啊，74磅咁啊，收工10秒講完啦，係嘛？全世界贏錢㗎啦，係嘛？只要你早起身6點鐘睇一出，咁啊已經贏咗啦。OK，咁啊下邊都係叫你睇03啦，而家到呢一刻都係03啊，所以好變態咁啊，74高到03，係嘛？完。你睇下琴日留言嗰段嘢就係留呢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當時我寫07啦，但後尾如果你琴日有睇嗰條片，我係話03、07啦，因為嗰個周線嗰粒嘢啦嚇，咁啊可圈可點啦，係咪？就係個周係咪？梅花個周南啊嘛，係咪？都係講呢啲啦，係咪？一個南、兩個南、三個南，所以暫時呢啲位都 OK 嘅。咁大家搏穿去嘅時候就好大件事啦，咁啊，亦都話比之非常之低 B 咁啊，4小時就守頂，係咪？日線圖啊守頂，咁你高機率啦，基本上你都做跌啦，佢仲要跳個 gap 俾你喎，唉，真係低能到咧，係嘛？一開波仲要跳 gap 喎，有冇人發現呢個係咩嚟啊？首先都係啲低能嘢啦，係嘛？咁啊就係今日係星期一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就用翻星期五個大成交，其實都係個乜嘢啦？咁啊向上1比1，係咪中咗咯？係咪？而且唔係咁簡單喎，我可以大膽咁宣佈黃金應該啊冇乜好下場。OK，咁如果你有留意啦，佢呢棍嘢一定係打卜士啦，你咁嘭一聲咁樣戳係咪？OK，咁你知唔知戳啲咩呢？15分鐘、30分鐘。OK，一棍錯兩棍都錯㗎啦，你知㗎啦。咁小時唔信你拎開去睇下知㗎啦。OK，最後4小時啦，係咪？咁樣啦。OK，都未算喎。呢下先係重點喎。1分鐘。OK，你知咩料啦？呢個係1、2、3、4、5撞。咁所以其實黃金就已經向下突破嘅，可以咁講，佢都應該死咗90%啦。即係我呢個位啦，一路都同大家講啦，佢有機會成為二頂啦，因為本身佢一頂喺度啦，二頂嘅呢個啦，3可能係呢啲啦。咁最後呢度一嘢破咗呢啲咁嘅前頂啦，咁啊而暫時呢度最高啦，咁就成為咗1或者2頂啦，係咪？疑似2頂啦，咁你而家喺呢個高位打個5撞，係嘛？咁你知5撞係咩嚟啦？如果你唔知，你睇翻油價嗰張圖，曾幾何時就係跌到去呢一個最低嘅藍色波士就係5撞50幾蚊嗰陣時，係嘛？本身又係啦，一樣啦，有嘢收底啦，完美收底啦，跟住再翻嚟嘅時候啦，其實呢個都係突破回測嚟嘅啫，咁啊仲喺呢度啦，又係一個裂口，見唔見到啊？裂口5撞，結果就咁樣，咁所以呢，黃金啦，我都幾大膽講，佢都應該係死亡㗎啦嚇，即係呢個二地應該確立咗。OK，所以同我之前講嘅一樣咯，我都相信今年唔會去到3500咯嚇，所以睇下又成唔成為到最快幫大家轉彎嗰個人啊，係嘛？每一次又呢度轉到啦，係嘛？呢度又買到，呢度又買到啊，如此類推啊，呢度又沽到啊嘛，好變態。根本隻頂底都係如我所料，甚至乎呢啲啦，係咪？嚟到呢度嘅時候，係嘛？6月9號嘅時候，你睇翻嗰啲片，我都係叫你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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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係嘛？咁啊嚟到呢度5撞收工，咁啊沽咯喎，而家開始有係嘛？OK，咁啊先唔好輕敵啦嚇，咁啊暫時呢個位都幾實淨嘅，因為周線嚟講啦嚇，佢都有3棍嘅藍點啦，咁啊圍之前一路喺度咁啊啲頭，咁啊終於叫做上個禮拜開咗上嚟啦，咁啊完美收底啦，咁所以而家佢都係正常調整嚟嘅啫，係嘛？所以唔好覺得黐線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見到我留言喺度寫咩007啦、91啦，你覺得好遠嘅話呢？咁你就知咩事啦，係咪？其實我成日都話啦，陽完咪陰，陰完咪陽啦，係咪？所以基本上呢個都係我都覺得唔夠低嘅，不過呢個合理啦，總之打翻個藍點係咪？好啦，然後我哋又要睇下
之後點搞啦，咁啊其實之後都幾難搞嘅，老實講。即係如果你高位沽到，你可以試下長線坐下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74、76俾你撳到嗰粒掣啦，你試下咯。即係1蚊都唔賺，試下可唔可以坐翻落2300？係你冇聽錯，係2300，係咁黐線嘅。但有冇機會啦嚇？咁而家呢度啦，咁短線嚟講啦嚇，咁其實佢都勁靚仔嘅一個咁嘅突破回測㗎啦呢度，因為佢5撞啊嘛，咁所以基本上，如果最靚仔就係4小時做膽啦，小時突破啦，即係最穩陣咁樣突破回測啦，但係跌唔到啦。但係由於佢1分鐘係最垃圾嗰條友啦，咁所以其實你15分鐘一穿佢啦，咁你已經可以回測啦，因為1分鐘嚟嘅啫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個位你已經可以繼續沽佢咁樣咯。OK，咁我啲大魔王都仲有啲用嘅。OK，咁其實佢又唔係有咩用嘅，只不過佢都係一個好正路嘅博士，你記住係可以獨立睇啦。咁呢個4小時上咗去啦，咁係咪中間中一次啦，咁再上翻嚟頂中一次啦，跟住開咗呢支嘢啦，係咪？然後就第一次咯，所以呢度俾反應都 OK 嘅。咁冇關係啊嘛，博士獨立睇啊嘛，5撞開落嚟突破，咁回測咯，咁爭啲掂唔到啦，掂到更好啦，佢哋呢度掂咗啦，咁嘭咯，係咪？咁又去翻呢啲03咯，開始就係結束咁又再開始，咁有一段咁嘅嘢，咁但係都冇乸用㗎啦，你見佢最高去到25啦，咁食翻呢支嘢嘅頭頂啦，係咪？都係咁上下啦，咁呢支啊仲要大啲添，咁16K，咁暫時就守下底先啦，咁所以又係嗰句啦，守完底佢已經彈咗俾你嘅，咁所以啦，你見到呢啲係咪？我成日都話最恐怖嘅走勢係咩啊？就係呢啲咯，係咪？滴仔咯。滴極都係滴下啲磅，跟住滴，就最恐怖嘅。反而你咁樣一棍 hit 落嚟，磅手底咁埋升咯，係咪？磅手底埋升咯，磅手底咪估呢啲係最低能嘅其實。反而呢啲你點鬧呢？係嘛？你見到即使佢踢翻呢啲位，佢都唔係好好反應嘅啫。你睇下停咗幾耐係咪先？黐孖筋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後市好話唔好聽都係西西地啦。咁都係諗跌會好啲啦。咁首先講咗最好嗰啲沽貨位先啦。咁唔使講啦，你梗係有入翻嚟啊！即係呢個博士先啦，頭先呢個啦，係咪？OK，咁而家其實兩個博士都直行直過。咁如果佢勁少少啦，因為呢個都算係周線圖第一個藍點啦。咁睇佢俾唔俾反應啦，其實唔俾嘅，根本就都係掃落去嘅，即係你睇翻嗰件事就係咁啊，係嘛？如果佢繼續落嘅話，咪又係呢啲咯。OK，咁落呢個之前呢度都有過嘅，呢個就係72，你可以留意下嘅呢個位。OK，就係呢張圖畫啦，72，既然佢畫咗喺度，就係個黃點啦。前一個禮拜，咁亦都係，你知我想畫乜啦，係咪？亦都係今晚嘅大成交係話1:1啦。OK， 71.9啊，72.8啦咁樣。OK，呢個就都算係幾 last call 噶啦，我覺得就係咁啦。你都見到48係咩嚟嘅？48係5月個頂啦，即係月線圖。OK， 48就係呢個嚟嘅5月嗰個頂啦。咁你基本上已經縮翻落嚟啦，係咪？所以唔係吹水啊，叫你留意74又冇呃你啊嘛先，真係離晒譜啊嘛。不過呢啲都係基本嘢啦，日日都咁離譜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然後啦，咁嚟到呢度啦，你見到都係嘛？搭地嘢啊，搭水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暫時啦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，只不過係佢自身暫時都喺呢度自身啦。咁我勸你都唔好 buy 啦。總之都可能滴咁下一彎你照打72啦。咁中間可能會有個位你可以試下嘅就係90蚊啦呢個就好似早之前啲片都講咗啦，小時圖嘅沽壓的和藍點啦。OK，呢個位可以留意下啦。OK。咁
咁就係咁多，因為呢個位啦嚇，總之大概90啊呢個位置啦，亦都係佢前面啦呢一支啦嘅大成交嘅1:1嚟，咁啊暫時到呢刻都未到啦，咁所以佢都係仍然生效啦，即係無論佢呢支嘢向下1:1，或者係呢一支嘢個頂啦，咁都係呢啲位嚟嘅啫。OK，佢指真啦，咁呢兩支都唔弱嘅，一支9，一支10。OK，咁今日呢支係16，勁勁地咁啦嚇。OK，暫時就喺呢度守住個底先。咁所以理論上就應該少少反彈啦嚇。咁啊頭先呢個位都仲有個3撞啦，小時博士啦。OK， 小時15分鐘、30分鐘、1小時。OK， 3撞。咁所以你預計佢反彈啦，呢個位咯，大概19蚊邊，咁啊再估估佢啦。OK，呢個係第一個位啦。OK，如果佢再飛高啲嘅話，你咪睇翻呢個博士咯，呢度咯，50度咯。再飛嘅話，你就睇翻頭先講嘅50，頭先呢度就難揾少少，你睇呢個啦。睇佢4小時個頭啦 ，OK， 4小時個頭啊，大概60蚊到啦，即係50、60，上面50、60同埋20啦，好聽啲啦嚇，20、50、60咯 ，OK， 上面睇住呢3個易記啲啦，咁啊下邊就睇住頭先講嘅90啦，或者係70咁啦，72啊，頭先講72係咯。咁啊，又係啦嚇，逢係一段咁嘅嘢，你開得咁乸靚仔嘅時候啦，咁你首先最基本你又一轉彎咁，你劈佢一半先啦，永遠都係啊。咁你見到去到呢啲95啊，都仲有 box 喺度嘅，咁但係呢度嘢應該回測咗嘅，爭少少。OK，所以頭先再低少少嘅90啊，會更好啦。下一個你都見到啦，去到6成嘅時候就74啦，咁你72嗰啲位都合格嘅。OK。咁啊，而家連個大魔王嘅14啦，52又從來都踩唔穩啦，踩穩過一次嘅就係今朝呢一下啦，踩咗一下，咁就收皮啦，係咪？就係咁咯。咁啊，你見到佢嗰啲頭啦，即係無論15分鐘啲頭啊、30分鐘啲頭啊，全部都係用一個頭嚟做呢個總結嘅，即係咪睇翻呢度啦？嗰啲頭啊！咁所以調翻轉啦，佢個頭咁樣開落去嘅話，基本上你全部都要死㗎。老實講，即係佢啊，真係抽頂啊！呢個即係平時我講呢啲咁嘅頭，佢都係自助嚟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喺呢度直接跳 gap 上去開個頭，咁啊根本上全部實晒嘅已經。咁啊，依家你就睇你仲 buy 唔 buy 咯。咁啊頭先其實03已經大過一次啦，咁如果你唔 buy 嘅話，咁就等呢個90同埋72去再 buy 佢啦 ，OK， 係咁多啦。咁你15你打大魔王都係喺翻呢度嘅，一樣咁啊，而家都係阻力咯，好明顯係咪？咁啊4小時啦，係咪？見陰燭喎，手頂劈落嚟，咁你要藍點樣回買啦？繼續跌緊落去啦。咁啊日線圖就靚仔少少啦，手底咁，所以就睇你 buy 唔 buy 多次啦 ，OK。就係咁嘅啫，咁啊就算收到呢啲位，咁你見到都係38冇乜特別嘅啫，38你不如等翻個5撞啊，即係既然嚟得呢度，唔使就掃埋個5撞啦。咁啊掃得個5撞，咁啊頭先都同你講啦，咁啊其實個底呢度已經揞咗俾你啦，咁所以入翻嚟嘅時候你嘗試下揀去呢一個博士 ，OK， 因為呢一個博士一樣啦嚇。其實都係靚仔啊！總之升咗上去咁啊，中間俾個反應啦，上翻嚟頂俾個反應啦，落翻嚟底都俾個反應啦，跟住反向突破啊！咁啊，如果翻嚟呢啲位又會硬下，即係如果翻到啦，咁啊又係呢啲咯。第一次或者中間唔知仲俾唔俾反應，中間可能呢個咯，跟住又係頂咗俾反應咯。OK， 都係咁啊！所以第一關我先睇翻呢個3撞先啦。OK。近近地，因為呢個3撞你見到有冇本身向上突破，即刻反向，咁啊暫時就
都係打和嘅，因為佢都係呢支 16K 嘅頂底度啦，未有任何突破啦。咁當然如果佢夾得上去嘅話，咁啊即係破呢支啦，破到呢支跟住就會可能去翻呢度啦，咁樣啦。OK，去翻呢度啦，你覺得呢度就係覺得31啦，咁可能去翻呢啲咯，跟住再回測又可以好深喎，可以測翻呢個，測翻3撞。OK，暫時就咁諗先啊嘛。總之呢一刻冇嘅你就睇你仲做唔做啦，因為佢都係嗰個大成交嘅底部啦，日線圖手底啦。如果唔做嘅話，就等呢個90同埋72啦，咁啊係咁多啦。OK。咁啊 Bitcoin 啦 ，Bitcoin 可以試下崩下佢啦。OK，上回都係講到啊，你記得我上回嗰條片就講到叫你試下喺呢個位啊嘛。如果上到去嘅話就崩佢上去啊嘛，係咪？結果就係呢一點就開咗落去。咁啊而家幾日之後啦，翻嚟啦，同一個位置啦，都係啦。總之崩上去就守翻啱啱呢支嘢個底啦，試下咯，因為都係嗰句啦。佢撞咗咁多次，中一次係堅嘅。OK，即係上面呢個綠色呢個日撞死啦。你記得當時一趌出去嘅話，你冇理由咁直接就破咗個周撞日㗎嘛？你根本就係黐乸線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突破回測，你都唔俾反應嘅，仲要破頂嘅係咪？咁當然佢一破啊，再打博士啊嘛，開始有翻呢一下啦。咁啊，總之你翻嚟嘅時候啦，呢個最高嘅綠色博士你見到入咗你一次啦，入咗你2次啦，而家2次第3次啦。咁啊，通常去到3、4次啊，開始堅㗎啦，即係你篤得多啊，緊一下真係衝上去，咁所以就每次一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即係你 mark 低佢每次嚟到呢個咁嘅10835啦，10835呢個位置啦，咁你就嘗試下向上打啦，因為呢度開始就係嗰個 box 嘅底部啦。實質個底部喺呢度嚟嘅，不過呢度都 OK，因為後尾呢度打咗個啦。總之你睇住呢個咁嘅價位啦，呢度冇 box 咯。總之你睇住呢個1084，頭先講咩少？睇下先，108睇呢支個底啦，係108、10883咯，108-300咯。OK，總之108-300嘅之上嘅試下揼下佢咯，咁啊穿咗又走人嗰隻咯。我睇下幾時真係食住呢度係咁開上去。OK，Bitcoin 如果佢肯上嘅話，至少14萬先啦。第一 round 就14萬，跟住就20萬啦。OK，然之後就到油啊，頭先都係得啖笑啊。油啊，上次都係叫打卜上去啦，不過呢隻嘢柒柒地啦。上次我咪喺呢度講啊，喺呢度卜上去啦，跟住喺呢度啊打咗個反手，第2日啦，咩炒打仗咁嘅。就拆咗啦，總之冇咗成對嘢啦。咁我冇搞佢啊。咁你見到2個 box，你知咩料啦？日撞4啊嘛，呢度嚟到呢度，其實你炒得快，佢都有一後回嘅，跟住再上啦，打第2個日撞4落翻嚟，第1個日撞4，如此類推啦。總之日撞4就呢2個啦嚇。OK， 位置你就可以自己抹翻低啦。總之就唔跌落去嗰支陰燭呢個位置啦。同埋 N 年前㗎啦，呢度啦。OK， 呢個2023年嘅11月24號啦，咁你可以抹翻低佢。咁我玩到而家都有用，十分之有用。呢啲就咪頂下咯，咁啊再過呢度又係啦，咁啊四撞一，咁又係講咩嘢啊？總之永遠都一定有嘢俾你搞下啦。咁所以而家其實如果你進取少少，你咪等佢又踩翻住佢就撞4啊，咁或者即係唔進取你等都係其實踩晒嘅，你見到呢啲咪踩咗啦，咁啊等其實都踩咗70.5咯。總之啊有你都去崩上去，不過理論上就冇咁快嘅，但係呢啲都算係好啦。總之最好嘅時候就係當時你喺呢個底部你睇翻之前我呢片5月5號咁啊，話俾你知有個5撞啦，咁啊老虎蟹。係咪成張圖咁低嘅位出個5撞，唔係唔買啊嘛，咁啊即係咁。咁啊總之黃金啊調翻轉啦，係咪一個升到一個咁高嘅位置啦，甚至乎係一個有機會係成為一個二頂啦。總之佢唔過3500，其實而家都好高㗎啦。其實爭50蚊係嘛，爭50蚊佢又可以
破歷史新高啦。咁啊，所以嚟到呢度打個5撞，咁你醒水啦。咁啊，隨時真係收皮咁啊，講笑。OK， 收皮啊，可以收 Q 晒啊！我意思係，即係大回咯。成日都話係嘛，即係呢壇嘢啊。呢個我成日都講啦，係嘛？即係再講多次，係嘛？即係當你玩到個 party 咁 high 牌嘅時候，咪基本上，如果佢真係回啦嚇，咁你乜都係啦。頭先一路講，你全部嘢都係劈半嘅啫嘛，係咪？咁你起碼都劈半啦，256啦，或者232啦，係嘛？一啲都唔過分嘅，其實即係你淨係睇下今日就得噶啦。如果你今日都判得唔好呢，係嘛？咁你就知有冇呃你啊？係嘛？升上去你一轉彎係嘛？先唔講你五撞都好啦，係嘛？你根本上你啲嘢就係要劈一半咯，係嘛？咁你冇都接近啦，而家係咪？咁就係咁咯嚇。咁嚟到呢度先。